係啦，入到啦。大家好，我哋3排今日。又嚟唔係，我哋7排。 6排喎，哈，咗嚟啊！每多一句 support，佢竟然同我打藍 buff 喎，好 OP 下我都。佢以為你打啫，見你行咁遠。我都去埋嗰度咯，去呢個。緩速，該死的。其實真係 OK 喎，認真，好似真係 OK，都唔算太樣衰喎，呢個意料之中。哇！竟然差啲死，我竟然差啲死喎！你睇我哋超恐怖的咧，我明啦，因為佢3呢咯，過嚟幫幫手啊！要嘅話，要嘅話就你睇直頭我有一要啦。我唔小心啱啱唔知佢3級。哦，又有 Q 又有 W 又 E，係啊，我唔知啊。我係北機嘅，好耐都冇玩過塔龍，用咗可能係時候幫手啦。咪幫得太早啦，其實佢冇點型㗎，雖然我之前期嘅加盟係打贏比較賴嘅。但係冇行呢邊，行呢邊，行呢邊。打唔到住，打唔到住，上路小心，得衝上去，衝上去。上路小心，靚。睇小兵，睇小兵，睇小兵，睇劍姬。睇小兵，小兵最後一下，冇事。好靚啊！頭先嗰下搶頭，係啊，因為我見到佢有3層嗰個數啊嘛，所以我咪即刻叫佢退。見到你有3層數，俾人攞咗3層數。佢唔夠你打啊！塔龍嚟睇下。誒，咁嘅咩嗰啲人？出咩裝咯？同埋4個魔水係咩回事？仲要你衝塔添，OP，殺咗佢啦！發揮你艾克嘅強力。點解你唔開大嘅？可以開大嘅咯喎。贏啦！喂，打下隻河蟹當冇打咩？啊，喂，你唔係好靚嘅喎，你知唔知頭先有幾靚啊？都暈咗我啊！頭先根本走唔到。拜拜我知佢行呢度嘅，白痴嚟。聰明嘅話應該行呢度或者呢度啊嘛。咪咯，但係呢個同埋聰明㗎嘛場嚟噶嘛。係咯。就算我都唔會特登考慮呢個因素。睇我有。走開啦！喂，準備。你有大㗎。做乜嘢咧？嗰隻塔龍咧打到想送頭。哇！竟然俾佢我招普竟然俾佢嗰招被動，唔係嗰招 W 擋咗先。喂，好狗啊！廢嚟，咁樣都俾佢殺，仲要係俾人招大殺。好啊！喂，咁咩？喂，揦嘢！我幫你唔到啊呢個位，乜令我幫到你咩？哈哈，你冇得走啦！你踢一踢龍先，係喎，打埋啊！小心佢大地。醫咩？唔夠咩？我玩捉醫音咩？要殺佢啦！你做盡情，你想點咧？喂，冇魔喎！慢啦，黐線變態啊！雷曼我大嘅咁慢嘅嘛，冇魔喎！誒，人唔食唔到龍啦，冇魔，先得普攻。睇下有幫你塔殺佢。哇，好狗啊！算俾你。中路拜託拖咗架。喂，小心！
喂喂，睇住，過嚟幫手啊唔好入嚟啊！喂，唔好入嚟啊 ！Yes， ！Yes， 好嘢啊！神啊，點解回咗城嘅？賣走咗你咯！黑人憎啊，竟然回咗城！我食咗龍啊！我仲有幾秒有大，睇一睇。哇，好彩啊！好彩，我冇俾到你。冇啦，死咗天，好嬲啊！點死啊？俾隻1v4跟住死咗。佢話俾邊個殺死？劍機。想點啊？好煩咯！我哋隻 AP 係咁度，我哋下路嗰隻係咁度搞，唔想點？好型啊！佢用啲咁嘅方法嚟避開，跟住死咗，冇死到咩？點解唔打佢嘅？咁會係我坦克喂！因為佢好坦。喂，原來你唔夠抽啊！喂，走開！喂，咁咪醫唔到佢咩 ？Holy！喂，咦，被動配點知啫？我點知啫？我隻嘢喺度啫。呢隻鷹配邊隻好用咧？配巴德幾好玩。小心佢招大，睇住佢呢條路。唔係講緊 Andrew，講緊對面嗰個打我啦，咁就呢個白痴兩隻自己，哈哈！見到我殘佢仲打我唔走啊啦！打得。我覺得呢隻鷹賣人好勁，少少先。係黑呢隻鷹。哇，暈晒，根本喐唔到。佢本來5殺嘅應該，4殺講咗佢。單挑定打唔贏，要靠我等你哋打輸我先。哇！好搞！咦，佢做乜送塔啫？如果冇4殺啊，抵死！ Hello 大家好，我有發神經啦。咁今日咧就教大家如何發神經而不失霸氣嘅。首先呢，我哋要有一把口。本來5殺，有冇搞錯？仲要投降咩？啊佢，咦我哋塔對面隻塔冇一殺咩？差唔多5殺㗎啦，唔搞。咁少少咋？咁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